Hello， 歡迎大家收聽談鬼說怪，每星期50分鐘，同你超住講鬼狗噏多過呼吸。大家好，我係初四，我係含住粒糖嘅胡秀聰師傅，我係詩詩，我係 Ruby， 我係今集嘅嘉賓，佢係嗱咁啊！我想講啦，佢就喺度學緊紫微斗數嘅，但我哋就啲女同學咧就一見如故。食學幾堂又話食宵夜啊，又咁好打成一片，跟住阿娜娜子就捉咗佢嚟做嘉賓啦。你放學好早咩？10點咯。我記得嗰陣時放學咧，我嗰班啊吓。你知唔知依家好勁啊？我一講廢話，娜娜子唔好講廢話，阿妹交大樂。對唔住，我講得多廢話，主要係因為我以前嗰班係真係11點零啦，我哋打埋11先走。唔係就係咯，我哋真係講到11點先走，因為咧。好 L 多廢話講，但係停唔撚到。好似以前咧，阿董彪講馬咁。你即係年紀細嗰啲唔知啦。一個鐘頭。唔係，我都好細㗎，就係年紀。你小心啲講嘢，師傅。我覺得娜娜子喺度個氣氛都幾好，即係佢開心果嚟嘅。係啊，咁咪好咯，你哋有福，你知唔知啊？喂，但係我估唔到係娜娜子學到，因為佢翻書妹嚟噶嘛，佢啲中文好差噶嘛。但係佢竟然好努力，佢好勤力溫書一嚟啦，二嚟我想話佢英文叻過中文噶。有人生閱歷嘅人學紫微斗數係容易啲嘅，有啲嘢你對到啊嘛，對到你先有興趣學落去噶嘛。咁啊，話說咧，有個英國嘅學生，咁佢就話咧，學咗好耐八字，但係咧仲係一嚿雲，跟住佢上咗。幾堂而家5堂咧，佢話佢識算命，犀利啊！呢啲就係名師出高徒咯，師傅。咁唔係，咁你攞住幾粒星講啦，有排講噶啦。唔係噶，你初初學嗰時真係啊，即係同事啊、朋友啊，咁你講到少少咧，人哋就哇神仙啊咁。唔係，你淨係講個命宮，如果個時辰準嘅，你已經講到啲人擘大個口得個窿啦。你講啲重點，你講咗貪狼星未啊？未，好似唔係講咗啦，廉貞講咗啫嘛。貪狼都講咗，貪狼講埋啦，係啊。OK，你咧你自己一路喺度學5堂，你覺得點啊？我覺得我覺得有趣，因為即係之前點解會想學係，首先其實我妹自己上網自學先嘅，係啦，咁跟住之後我又覺得好似都好得意，同埋成日都即係聽過係，譬如有啲嘢係可以化咗佢啊，係啊，即係可以原來係唔使要硬食嘅咁樣咯，同埋我覺得都幾得意嘅，其實好似啲 stats 咁樣嘅人生咁樣。係噶，其實佢本身都係一個統計嚟嘅。你有翻咁上下多嘅人，跟住以前就真係觀星啦、睇盤啦，咁你嗰堆人大家出嚟嘅命運係點樣？其實好似面相一樣啫嘛。啲人講話下300嘅人係特別多詭計，咁其實都係一啲 stat 嘅嘢嚟。但係師傅成日話面相睇性格咯，我覺得面相睇性格就睇唔到。即係你話人生際遇，我就覺得唔係咁準咯，係咪先？好似而家啲人講，你知唔知最 hit 係講邊個？邊個？有一個姓詹嘅師傅，好出名嘅。話高市早苗個樣尖酸刻薄冇厘，係咪成日都鬧人噶嘛？我爸爸都有咁講，但係我爸爸唔識睇相。唔係，但係我覺得激到 A1 扎扎跳，我覺得幾開心啊！咁係好睇嘅，幾開心啊！我哋呢啲吹佢唔着，掹佢唔長，得佢呢啲人搞到佢嘅啫嘛。咁師傅上面咧，咁手掌咧，手掌係咪都係唔係睇到好多嘅咋？即係你問我咧，其實即係咧，我又好鬼衰嘅，我就一學嗰門嘢咧，我就係學啲最重要嗰 part 咯，其他嗰啲無聊嘢我唔睇嘅。佢好簡單，睇個面相咧，其實睇個眼神已經睇到好多嘢出嚟噶啦。眼神正唔正氣啊？個眼睛有冇混濁啊？清唔清啊？咁樣已經睇到好多嘢啦。咁其實嗰啲咩下巴咩嘴嗰啲，我就覺得嗰啲係副咯，即係次要啲咯。咁掌都係噶，啲咩紋嗰啲，我覺得好似我咁條生命線咁鬼短，我都仲喺度啦。咁係事，你條生命線好短嘅，你睇下，
但係咧，我想話咧，我好中意睇，我唔知邊條生命線。唔係，其實咧掌咧個重點就係你握住佢隻手嘅時候咧，呢個位咧柔軟，好似冇骨咁，咁就呢啲就已經係福氣好噶啦，係福氣好。如果你話隻手，如果你捉你係知道佢硬刮刮嘅，即係地盤好手咁，但係佢從來冇做過地盤嘅，咁呢啲咪隻掌唔靚咯。即係如果隻掌靚嗰啲咧，柔軟冇骨，呢啲係貴氣軟口。師傅俾你，咁但係咁樣，但係咁，哎喲，師傅佢俾你揸，我隻掌，因為個個都話我柔軟，但係我到而家我都仲係窿死喺呢度，佢唔敢揸，我唔信師傅唔敢揸，佢平時佢隻掌 OK 啊，咪就係咯，但係我仲係窿死，可唔可以揸下我啫？哎呀，個個都排你俾師傅揸呢個場，呢個都 OK 啊，呢個都 OK 點啊？咁我都揸下啦，嚟啦，好驚啊！ 3個女性隻掌都 OK 喎，都唔算辛苦喎，唔算辛苦。如果隻掌咧硬刮刮咧，就算冇做粗重嘢都成手枕嗰啲咪唔得咯。哦，咁我冇嘅。同埋啲人話搽多啲 hand cream 啊嘛，等佢滑身啲，係咪？都唔係嘅，天生噶嘛。有啲人即係隻掌真係好硬嘅。如果你肥瘦有關，如果你好瘦咧，唔關事。譬如好簡單啦，係咪依家司媽少咗上嚟啊！如果第日你哋有機會見到司媽咧，你就好似我頭先咁握下佢個掌，哇，鐵咁硬，條命幾咁苦，係咪先？咁即係捱大啲細路之後就身體唔好啊，咁樣啊，有啲生活都好難捱咁樣，其實都個命苦啲咯。你哋呢啲好柔軟啊，算舒服噶啦，係啊，算舒服噶啦。好嘢，咁幾好。咁啊，講翻啦，今日我哋有個主題嘅，其實係講邪教，真係噶？點解會講邪教咧？就有請下 Ruby 小姐講下關於佢嘅經歷啦。好。咁講翻點解會關於呢一樣嘢咧？其實就因為之前個人狀態唔係咁好啦。咁有一次，因為我本身之前同以前男朋友一齊住嘅時候，我有養魚嘅。咁跟住我咧就特登去買一啲特別嘅魚嘅時候咧，就遇到個賣魚鋪頭個老闆啦。咁跟住咧。佢就同佢朋友講話你個氣息都幾唔好喎，係啦，佢話我個氣息都幾唔好，同埋金魚佬嚟，魚佬明明金魚佬變咗睇上佬嗰啲，係魚佬。跟住之後同埋佢話即係都 feel 到佢話你好有心事類似嗰啲啦。咁但係我當下嗰一刻咧，我自己又唔係太覺嘅，可能慣咗嗰個唔好嘅狀態，係啦。咁跟住之後咧。我記得咧，佢間鋪頭係細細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個鋪頭個盡頭咧係有個即係類似會可以供奉嘅咁嘅，即係有個啲神像咁嘅嘢。咁佢就叫佢做阿媽嘅嗰個，但我唔知係咩嚟噶。咁係啊，我就唔知係咩。即係個金魚佬叫嗰個壇做阿媽。係啊，即係話聽佢哋交談，即係因為我都有落咗去幾次啊嘛。咁跟住佢係話即係咩咧，同阿媽唔知乜乜乜咁樣啦。咁我唔識係咩宗教嚟噶，係啦。咁跟住咧，我就因為咧，點解我都會繼續 keep 住同嗰人聯絡咧？因為其實佢覺得我啲氣息唔好啦。咁跟住佢又幫我去，好似係咪叫驅趕咗嗰啲唔好嘅氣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就。真係會好啲嘅，同埋嗰時我有帶水晶，咁跟住咧，佢就話我啲水晶咧係好黑氣重啊，佢就要幫我淨化，係啦咁樣咯。跟住咧，佢有同我講過話，即係啲水晶其實對於我哋呢啲咁樣學法嗰啲人嚟講咧，其實係膠珠嚟嘅啫，咁樣咯。咁我哋就打啲法入去，呢個就似我平時講嘅嘢。但係佢話佢加啲法落嗰啲膠珠度啊，佢嗰個師傅要加啲法落。係啊，你知唔知點解我依家剛你哋冇上嚟見唔到？頭先有個女性客人喺度驅邪嘅，佢啲陰好重，係搞咗佢10幾20年，好多年。佢話佢做女嘅時候已經俾嘢搞，佢又係好似阿 Queenie 嗰啲咁樣嘅，即係嗰啲話，即係有條雪條塞入嚟嗰啲嘅。哇，咁誇張？嗰啲啊，係啊，佢話瞓覺即係一入夢咧，佢就控制你個夢，令到你瞓唔安坐唔落，同埋就
有啲被騷擾、性騷擾嘅感覺，佢又摸又摸又成嗰啲啦，咁樣即係即係佢係覺得係被冒犯嘅，咁被侵犯啦，被侵犯啦咁講，係騷咗好多年，咁點解會揾我咧？佢就話我唔知點解佢又唔係聽眾嚟嘅噃。佢話喺 Facebook 度揾嘅，但係唔知點解又夠 Facebook 雲師傅，佢又揾咗我，咁我又唔係好明咁又係上到嚟啦，都係一樣啦，都係講之前都揾咗好多師傅噶啦，咁就都係嗰啲拜下神啊、燒下衣包啊，甚至乎最叻嗰個就係攞啲聖水揈下佢咁樣，聖水攞個聖水，跟住攞個好似噴水噴下佢，有啲都佢話佢噴完真係 OK 嘅。好短時間，即係 OK 啲，瞓得好啲，但係過咗一排又唔得。但係嗰支所謂聖水咧就700蚊一支，佢覺得仲貴過呢個 Coco。個聖水噴幾耐啊？好細樽㗎咋，咁自己又係唔得啦，咁又覺得好揦脷啊，咁樣就好貴啊，跟住又不了了之，咁啊拖到依家終於去處理啦，咁都係。全身感受啦，佢就係話未見過有師傅咁樣去推啲唔好嘅嘢出嚟啦，咁同埋佢個感受都好大嘅。佢係第一次嚟啊，今日第二次，第二次。今日我特登揾咗大師兄翻嚟幫拖啊，因為佢話自己失咗業，就唔係咁鬆動咁樣，就希望我盡快幫佢處理。咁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我幫佢處理，我諗係5至7掌嘅要，因為佢都幾濃。咁如果我就特登叫阿大星翻嚟，就再等佢快啲，等佢快啲啦。希望5掌搞。我啱啱仲以為你話大師兄失咗業，跟住我諗大聖如果失業，去咗花果山做大佬。原來係個女事主失業，女事主失咗業，咁又今日特登揾咗大星翻嚟幫佢推咯，咁就但係其實阿大星落完之後都話，哇師傅，我估都要最少5掌，都好濃。同埋嗰個女性咧話，我第一日幫佢落第3掌嘅時候咧，佢好似窒息咁唞唔到氣，喺個驅邪嘅過程入邊，即係呼吸唔到啊！佢係覺得俾人叉頸，定係自己入面唞唔到？佢話直情好似即係入嘅氣多出。出咩叫出嘅氣多入嘅氣少啊？即係覺得好辛苦啊，係覺得有啲窒息嘅感覺，覺得係好辛苦。咁佢今日第2掌啦，咁佢今日嘅 feedback 就係佢，因為我去咗旅行啊嘛呢2日，咁就冇幫佢手嘅。咁啊3日之後，即係今日第4日佢先再嚟嘅。佢話第一日好嚴重，落完掌之後仲嚴重咗，係有把麻甩佬聲。同佢講嘢，佢平時發夢咧都冇咁嘈嘅，但係直情有把麻甩佬聲喺佢耳仔邊同佢講嘢。咁我俾咗條符佢，佢講咩噶？我俾咗條符佢咧，叫佢袋住咁佢話嗰隻男聲同佢講，可唔可以俾條符我玩下咁樣？幾挑人，黐線噶，俾條符我玩下，即係佢係想話俾個女士再聽，我唔驚你噶，我未驚過，都係我玩具嚟嘅咋，個個都係咁噶啦，隻都係咁噶，個個都天下無敵，咁識恐嚇人嘅。係啊，咁佢就話第一日都即係覺得點解做人仲金過冇做嘅咁講，咁啊，但係到第2日、第3日，即係第2晚、第3晚就。瞓到覺，冇再俾鬼砸，冇再咁多噩夢。咁都好。咁今日第4日啦，咁今日第4日啦，咁佢就話，即係第4日嚟啊，即係第2次嚟啊，但係第4日之後咯。咁我哋今日幫佢落獎就都重陰嘅，咁但係就先頭都好溫和嘅，冇還拖嘅，但係去到第3掌咧，就覺得。個靈體有少少還拖啦，因為隻手一針吉咁樣推翻你轉頭啦。薛師人明點解啦？明嗰種感覺，吉手咁但係我都係如無意外，我都係估5掌內咯。咁想佢快啲就，如果阿大星得閒啊，或者阿咖啡師兄得閒啊，咪叫佢翻嚟幫手咯。同埋我覺得叫佢即係理得密啲咯。即係冇話隔成個禮拜嗰啲，但係佢係住得遠嘅，佢都住遠啦，同埋一樣嘢啦。剛剛失業啦，有啲
財困啦，咁我都明白將就咗佢嘅，咁啲嘢嗰啲全部都將就咗佢嘅咁樣咯。其實會唔會係因為都跟咗佢咁多年，搞到佢都咁運滯，連即係份工都冇埋？係啊，佢話好慘啊，俾人再搞一份工，咁真係好頭痕咯。咁即係問點算咯？咁我話工呢啲嘢就我都幫你唔到啦，係咪先？即係啊，佢成日話咁成日問點解會纏住我？佢第一日嚟又問，今日又嚟都問，我話鬼知你哋因果咩？係咪先？鬼知你因果咩？你話點解個個唔搞係搞我？咁我點知啫？咁樣佢話佢需要啲咩？我話我唔會問嘅呢啲嘢，係咪先？我都同你講過啦，之前早期啲嘅我會問下佢需要啲咩，快啲走啦咁樣。佢黐線嘅都哇！我要容記燒鵝髀，我都冇得食啊！你仆街啊！黐線嘅，邊個同你去中環買啊？係咪先？又食雪糕又有乜都有，係咪先？頭先講到邊度啊？頭先講到Ruby 話嗰個金魚佬，金魚佬，跟住就話佢個水晶係等於膠珠，要俾啲發落去，係咪啊？我點解我咁樣講？我依家突然間我知道我自己想講咩。跟住嗰個琴日嗰個女性咧，今日嗰個女性咧就第一日已經問我噶啦，點解落獎嘅時候有個好大嘅磁場喺個頭度？好大個磁場喺個頭度，跟住我話因為我嘅氣咁樣，因為我嘅內氣，跟住佢就好奇怪咁望住我隻手，睇下我有冇出術。跟住我就即刻話：喂，大佬，一條嗰啲咩珠鏈，唔係有啲師傅係成抽水晶6-7條咁樣噶嘛，左邊兩邊全部都係。咁當你去發功嘅時候，可能係啲水晶嘅力量噶嘛，係咪先？所以我係完全唔帶嗰啲所謂水晶嗰啲嘢，一條都冇嘅，即係戒指都冇嘅。我覺得你好快要打赤蠟幫人哋嘅，即係你原來你有咁嘅原因嘅。我從來第一我係唔中意帶飾物啦，第二我係特登唔帶嘅。有人大佬，我點知你會唔會喺啲飾物入邊出術咧？或者喺飾物下邊你又有兩塊勁嘅磁鐵咧？大家中意睇嘅快啲過嚟揾師傅驅邪，叫師傅除埋件上衫俾你睇。係啦，我哋繼續翻嚟呢個Ruby 話呢個膠珠要俾啲發，跟住佢點啊？係啊，跟住之後佢又真係幫我清咗，咁但係咧，其實我又我想打斷先，即係佢幫你清係咪好似我哋咁樣係隔空落個掌俾啲氣？點樣清啊？可唔可以講下個過程啊？佢係都類似你頭先講嗰個隔空咁樣，但係具體我就唔係太記得，因為咧佢清，跟住我睇魚啊嘛喺度。即係你唔使清咁坐喺度咁唔使噶。佢唔知，即係你繼續做自己嘢，佢就 we 咁樣。佢賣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奇遇嚟嘅，明明係賣金魚就變咗去驅邪。係啊，佢仲要睇緊魚，佢就自己作法嘅。即係佢可能係賣個叔叔俾金魚你玩，叔叔你俾乜魚人玩啊？跟住佢係咯嗰啲豬，咁我真係覺得都舒服咗嘅。都係嘅。咁跟住同埋嗰排個狀態唔好，佢又幫我清一清啦，我又覺得真係好咗嘅。咁跟住後來咧，其實我又好奇啊嘛，咁跟住我都有俾我個即係出生年八字嗰啲去睇，同埋我以前個男朋友嗰啲俾佢睇。咁跟住佢又話我你男朋友有嘢瞞住你，即係你唔知啫，嗰啲咁樣啦，係啦，咁樣同我講，咁跟住之後，咁我聽完咪即係嗰下，我又冇乜特別去消化件事咁樣，咁跟住但我又真係好戇鳩咧，走去同我唔好咁話同我個男朋友講，諗住戳鳩一下佢啦，即係喂，人哋話你有嘢瞞住我，但係我都係好淡然咁樣講嘅啫，咁樣咯。咁啊 anyway 啦，呢個都唔重要啦。咁跟住後來咧都因為我咧都有啲好奇啊嘛，對呢個宗教，咁跟住我就問佢啦，喂，其實我同呢個宗教有冇緣？即係會唔會係都即係我純粹去。係啦，去入教咁，但係我純粹係好奇咁樣咯。咁跟住之後，我又讚完你，唔好意思。咁佢幫你即係做呢啲嘢啊，幫你嘅過程有冇牽涉錢？即係有冇收你錢？完全冇。所以佢就會覺得咩嚟㗎？係啦，我覺得因為咧佢講得佢成日表示啊都即係覺得幫下人啦咁樣有緣遇到你啊。但我心裏邊咧有時會覺得咧，仆街成日講呢啲幫下人啦嗰啲咧，其實。
個代價都幾大啊，我覺得。免費嘅嘢係免費係最貴嘅啊！真係講緊真嘅。阿成嗰啲洗幾百好過。你唔好掛住佢啫。我有幫襯買魚㗎。我以為你有幫襯阿成㗎。咁我跟住阿成，跟住我有幫襯買魚嘅。阿成呢啲唔啱。你有見過阿成啊？有。啱啱先喺館。阿成都喺度咩？啱啱喺度啊！我頭先見唔到佢，不過我之前上堂見過佢。係咪高大靚仔先？我唔中意 type。但係唔係嗱，你唔中意呢 type 唔緊要，咁係咪高大靚仔先？會有好多女仔中意咯。咁咪係咯，即係管草咯，係咪先？其實我覺得咧，不過咧唔知點解咧，呢間館啲女性咧唔知點解係唔中意乸型。嗱，你講係乸型嘅啫。嗱，邊間館啲女性中意乸型？你介紹俾我，我過去，我想認識下佢哋。阿妹咯，我喺我心目中車人優都係乸型嚟噶。都唔係好乸。車人優都唔乸，邊個乸啊？咁你又唔好將啲會化妝嘅男人就當做乸。阿妹而家喺咪後都要黐線，做乜咁樣講我老公啊？細聲咁，你知唔知我哋啲聽眾可能好多車太噶？車嚟，佢係似雕像。一間喺館樓下搏鳩我，係啊，得罪我老公喺下面搏鳩你，哇鳩我老公！你條死肥佬！好啦，繼續。跟住就好奇啦，對宗教係啊，咁跟住之後咧，咁佢又問下佢個嗰個壇啦，跟住裝香問下即係有冇緣入教嗰啲啦，咁跟住咧就裝咗3炷香啦，中間個炷香咧就有2條煙，即係平時你應該 suppose 應該你係啊，咁佢就有2條煙，咁即係佢係佢傳譯嘅意思就話應該係 OK 嘅咁樣咯。咁同埋咧，我都想講下咧，呢個老闆啦，其實佢話佢有施工噶嘛，咁跟住咧佢話佢個施工係咩小罪仙啊，定唔知乜鬼，我唔知咩嚟，濟公啊。小罪仙係黃玉郎嘅《龍虎門》入邊其中一個角色。我屌真㗎，我睇《龍虎門》大嘅大佬。唔係龍虎豹就咩嚟睇？佢咁講，跟住佢話意思咪真係飲幾杯即係小酌，跟住唔知點樣，我唔記得啦，因為我都冇乜心機聽啦，即係我又唔好知唔好了解嘛。我記得咧嗰時咧，佢話你咁多嘢問我，不如咧我就派個師公護送你翻屋企，咁你有咩咧就心裏邊問佢啦，咁樣咯。金魚佬唔係，同埋咁容易派啲師公嘅，啲師公聽佢差遣呢個係第一個神奇嘅地方啦。第二個神奇地方，點解佢覺得你聽到師公講嘢咧？唔係，佢話咧係我心裏邊默念一啲問題，跟住佢回應我咯。但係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啊，我心裏邊問完啲嘢咧，跟住咧，我都唔知個感覺係咪真係回應咗我咯。即係我唔知應該有咩感覺，或者嗰刻當下嘅感覺，其實佢係咪回應咗我啦？但係你問完個問題之後，個心有冇另外一個念走入嚟？我會覺得當下冇乜特別咯，純粹。即係我覺得佢冇乜特別嘅感覺，我就係覺得佢應該係咪答咗我㗎？即係咁，但係我冇 question 翻佢轉頭咁樣嘅。咁跟住之後，佢話咁你嗰日師公陪你翻屋企咧，咁你應該覺得好安全啦，咁樣啦。咁你有冇覺得好安全？我冇乜特別。我哋傾咗咁耐咧，其實阿 Ruby 都係淡然嘅，冇錯，係啊，好淡定啊。唔係啊，我都其實我都好激動啊，但係我都即係點樣講咧？對於呢件事都即係我覺得都幾神奇啦。跟住後來咧，我覺得最爆一樣嘢係咩咧？佢同我講咧話咧，原來入教咧係要剝光豬嘅。吓，係。即係佢其實係有叫你加入佢哋個宗教嗰啲啊，佢又冇直接叫我加入教嘅，因為我有成日猶豫啦，即係我其實都冇乜想話入，因為咧佢有同我講話，如果你入教，你會見到你啲親人幾時死咯。冇啩，係啊，跟住我就覺得我唔知係咪真啦，跟住同埋我覺得咧，佢咁樣同我講，我就覺得好似喺個頭頂度咧會有個死期喺度。死你睇得太多死神筆記啦。
唔係咁嘅，唔係咁嘅。我以為係會咁樣。佢話啊，你如果入咗即係學咗法咧，你就會知道你嘅親人幾時死嘅。知道六合彩 number 比較好啲。跟住我就知呢啲嚟做咩啫？其實我都唔想知，係真係唔想知。即係等於話俾我知頭先佢話要剝衫拜即係入教，我都唔想睇。咦，師傅？真唔係，我想話如果係喂大佬啊，一陣間嗰個叫咩英咩話？師傅成日講嗰個女團咧，子瑜唔知啊，子瑜啊，係啦，子瑜入如果教睇唔睇啊？如果佢話要入教剝衫俾你睇，睇唔睇啊？OK，我呢啲成日轉換。咁咪但係而家其實佢個樣咧好冧滋滋嘅，一講子瑜咧，佢咧即刻變咗個小朋友樣喺度，我可以諗下睇嘅咁我要咩咯？搬龍門咯。好衰啊！即係你而家係嫌啲女弟子唔好睇啦，咁簡單。我哋不如唔好講呢個話題啦。呢個各位聽眾如果想見識下啲女弟子，咪上嚟睇下咯。冇剝衫噶，我哋冇。但係佢嗰個係道教定係？你覺得係偏向邊一方面嘅宗教？唔係西方啦，應該唔係啊。但係裝香。咁我想問一個問題啦。咁結果阿 Ruby 有冇剝衫啊？要諗咁耐嘅，剝咗話俾你聽咩？咁係咪佢唔似？咁係咪剝咗衫彈咗佢中啊？哇！咁 mean 嘅把口。嗱，其實我哋今日嘉賓咧係超級靚女，身材亦都好好嘅。我彈鳩佢中啊！冇錯，其實我係妒忌嘅頭先嗰啲。喂，講真，我覺得咧嗰個有一句叫咩話？咩上得床啊？咩掀被冚啊？上得床嚟上床來即係話入門就話要剝光豬，哇！求同咪要上埋床，我要將我最陽嘅陽氣擺落你最陰嘅陰氣入邊，過啲靈氣俾你啊！咁樣一定係咁嘅喎，即係講啊！你咁易落搭，咁但係我就已經掀被冚嘅啦。但係其實佢有冇講點解要剝光豬？係咪又話即係要淨化類似啲咁嘅 concept 咯，咁但係男女都要喎。佢話到時啊佢話你啲師兄師姐啊都會見到啊咁樣咯，即係都冇得怕醜噶啦，類似即係唔係佢一個人睇，唔係啊，佢係一個好似受洗儀式，即係好似教堂一堆人望住。但係佢另外有個我哋突然間好多問題，佢另外有個工作室啦，定係點樣？我唔知啊，我真係都冇再 further，因為我聽到話仆街要集體剝光豬嗱，咁你諗冇集體嘅得你一個啫，冇集體你搞唔係啊！佢話係所有師兄弟姊妹都剝光豬，大家肉白相見喎。佢話佢剝嗱，我唔知佢呃鳩我定咩啦。即係佢話唔使怕醜啦，所有人都講。唔係佢話到時人人都兩粒一半嘅咧，有乜所謂啊？咁樣佢類似講嗰啲咁嘅嘢咯。咁跟住我就會覺得哇黐線喎，做咩要俾你睇嘅咁樣啦？即係我會覺得。唔係因為咧，佢嗰條友咧，仆街成日都會抽水啊！佢成日都會，成日都抽水啊！咁佢已經咁，如果你咁樣，佢成日抽水，你已經覺得係一個仆街嚟嘅。佢本身就係一個金魚佬，係啊，真係金魚佬，真係開金魚鋪嘅金魚佬。係啊，都仆街。但係嗰輪我都唔知，好似我又未至於覺得自己穩穩等等嘅。但係嗱，我依家打斷你，我即係以我一個有歷練嘅麻甩佬嚟講咧。唔係有經驗嘅師傅咩？其實咧，我覺得嗱，如果我作為一個麻甩佬，我見到阿 Ruby 個眉頭深鎖嘅，好似有啲情困咁樣啊，我當然踢一踢佢，係咪真係情困？通常啲靚妹仔咧，係唔係都話自己情困噶啦？啊，有少拗兩個交有情困，啊，話有條仔懷疑同人啊有少少曖昧有情困，咁其實基本上你中咗7-8成嘅，中咗7-8成，哎呀好準啊咁樣，跟住然後加埋一把能言善辯嘅口講到佢令到你好信服你咁樣，跟住就好容易係會嗰下咧會迷失嗰個自我個判斷力，嗰個判斷力嘅，同埋一樣嘢，如果佢真係俾男人重傷嗰段期間嗰頭嗰半年咧，其實係最容易敲入去嘅，即係嗰下我好虛啊！突然間有個男人噓寒問暖吓，突然間好似有個寄託咁樣咧，嗰啲時間係最易敲入去嘅，即係溝女係永遠都係
要捕捉嗰個時間嘅。師傅，你究竟邊方面嘅師傅嚟嘅？係咯，佢都教緊呢個溝女大法。我唔得，我唔係我勾咗噶啦，勾咗噶啦。而家唔使，我老婆聽噶。師母，我哋4娘教士喺度睇住佢，你放心。咁我想問佢，你嗰陣時，你形容懷疑佢有問題嘅男朋友，而家係 X 嚟啦，係咪 ？X 咗啦。OK， 咁啊講得啦。咁結果個答案係點咧？我覺得今集似 girl talk 你可以收工先。X 咗嗰時咧，我咪話頭先有講過，咪話我喺度好淡淡然同佢講話啊，頭先咧阿師傅咧。話你有嘢瞞住我，有咩瞞住我啊？嗰啲咁樣同佢講，但係都不過算啦，咁啊就冇再 further。跟住咧，好似隔咗幾個月，都真係有咯。不過係浮晒面嘅，真係可能有個女人揾佢嗰啲咁樣咯。係，但係都唔緊要嘅，都勸所有麻甩佬唔係斷正呢，話蛇咬都唔認。除非斷正，好似上次嗰早輪嗰條片，你叫雞咁嗰啲咧，但係好難嘅。你有啲嘢如果咁，同埋我覺得又唔係即係點講咧？咁就算斷唔斷正，如果佢其實都浮晒面嘅時候，佢都係會有一個選擇啦。係啊，咁我覺得嗰時咁樣嘅時候，我都唔係，其實有咁嘅，我都撲街嘅。其實我都係暗本又想分手嘅，咁跟住係分過，但係分唔到，覺得佢好似好慘。你係想借毒成雙？係啊，跟住我就覺得啊，太好啦！你終於都有把柄啦，係啊，直頭係最後就順利咁樣分咗手嘅。咁跟住之後，我記得嗰時咧，我都好都覺得因為委屈啊嘛，因為點解咧係個第二個女人打電話嚟去搵我嘅，就話我會同佢生仔噶啦。咁咩話？即係無端端有個女人打電話俾你，但係嗰個女人你先前唔識嘅，即係唔係男朋友啲 friend 咩都唔知嘅。其實最撲街嗰樣嘢咧係個男仔，嗰時我就啱啱幾年前嘅冷靜期，可能1個禮拜，跟住突然間佢打俾我同我講，跟住佢話不如其實有啲嘢講啊，咁啊傾啦，佢就話我都係咧，諗住咧同人開始一段新嘅戀情啊，類似啲咁嘅嘢啊，咁啊，跟住佢話啊，佢會打嚟，嗰個女人會打嚟同你講噶啦，咁樣咯。吓，點解？即係你自己同個女朋友分手，話會開始一個新嘅戀情，但係都仲要另外一個女人打電話嚟。你呢個分得好，呢個分得非常之好，因為咧我90%咧就係咧。條女喺嗰邊逼佢攤牌，得你唔講嘛，我講咯，我幫你講埋佢。咁跟住咧，佢就覺得唔得，我要立翻少少，跌咗落地下立翻紮沙，有翻少少男人嘅命。送走佢咯，送俾佢。係啊，都冇啊，都冇啊，咩唔同，咩唔好慘喎。係啊，即係阿成 man 過去喎。又唔大。阿成係我哋嘅吉祥物。係阿成檢討下，我哋嘅佢答唔到啊。對唔住，係啊，跟住就係咁樣咯。咁都呢個都唔係重點啦，最緊要走得快嘛。係㗎啦，係啊。咁跟住，其實我之後都有揾嗰個所謂我叫係啊金魚佬啦。咁跟住我想話跟住有一輪咧我都係有同佢哋聯絡，不過就冇咁密嘅金魚佬嗰邊。咁跟住之後咧話說有一輪咧，我係好攰喎，個人係成日咧，我都早瞓啦，跟住咧我翻工咧 lunch 咧，我係唔出去食飯，我係晏晝瞓覺啦，咁跟住我就唔知做咩事，咁阿金魚女就叫我不如你落嚟俾我睇下啦，咁樣咯，係咁跟住佢咁熱心嘅，佢真係落嚟俾我抽水，都係攞落咗甩幾下幾好，冇嘢冇嘢俾佢甩噶，冇嘢俾佢甩啦。好煩啊，師傅！繼續啦，跟住佢就叫你去揾下佢，係咁跟住之後，佢係幫我清咗，跟住佢係幫我清咗，跟住之後我係
點樣講咧？係之後慢慢恢復係冇咁攰咯，因為嗰輪我有問佢點解，佢話啊，因為有啲唔好嘅力量，應該係佢個另外一個鹹濕 friend。哦。佢話鹹濕 friend 應該過啲唔好嘅嘢俾我，但係我唔知佢係咪唔敢講俾我聽，係有鬼跟住我定點？即係金魚佬嘅鹹濕 friend，係啊，成班都鹹濕，我成班鹹濕，咁就都係即係喺跟住就過咗啲嘢俾你啊！佢哋係教友嚟㗎。佢哋佢咁，譬如金魚佬，我當係一個師兄啦咁樣咯，跟住佢就即係收咗佢做類似徒弟定結拜，我唔知啊，類似啲咁嘅嘢咯。哇！咁真係佢睇過人哋條 J 㗎咯喎。我唔知。我覺得嗱，因為咧，你話新入門嘅就要剝光豬啊嘛。我如果頭先我聽 Ruby 講咧，就唔係集體剝光豬嘅，係新嗰個剝光豬嘅。咁金魚佬就立於不敗之地啦，因為只有佢叫人剝光豬啫嘛。我明，但係我唔明你個眉飛色舞一個金魚佬睇到人哋嘅 J 有幾咁開心咧？收女徒弟就話喺度比劍，鬧又要睇女又要睇。我哋師傅都成日夾啲好喺度格劍，佢成日話呢個又點，嗰個又點，嗰個又話唔係師傅啊！如果師傅唔係有望到嘅話，佢點會知阿成要食藍星嘅丸啫？有咩？我話俾你聽，話說我琴日咪去咗同佢哋去旅行嘅，咁我哋4條麻甩佬咧就肉白相見，喂啊！入咗去個嗰個叫桑拿室度入邊焗桑拿，你見到佢企喺度啊？跟住咧，大家都阿成咧就攞條毛巾遮住嗰度，跟住咧，但係你都知焗到成身汗，跟住嗰度擺喺嗰度嗰條毛巾咧就拎起抹，哎呀，好核突啊！咁咪單條毛巾啫嘛，跟住一拎起佢咧就好快就將佢擺翻落去嗰度。佢唔驚啲膠毛黐面，跟住又成面汗之後咧，跟住佢又拎起嗰度，跟住我咧其實咧我係覺得佢有冇將你嗰條借俾佢？其實你聽佢講，其實咧我望住佢咧覺得好奇怪啦，即係我用一個好奇怪嘅表情望住佢，跟住你知佢講咩啊？點啊？其實我係覺得佢咁呢個動作好奇怪啫嘛，但係佢竟然同我講。我蒸到縮咗啫嘛，自己解釋乜料？救呢啲講唔講得㗎？會唔會使唔使咳㗎？佢打親我，死都嬲死佢啊！你快啲講啊！好笑，眼淚水都飆埋。係我老作嘅。我哋都唔信阿成係咁噶，我唔信。係啊，咩啊？我想話你講毛巾嗰個咧，因為你知啊，咁我以前咧識過個男仔，好好笑啊！嗰陣時話去即係佢 staycation 咁樣啦，咁沖涼啲毛巾，跟住佢話：哇，得大毛巾啫喎，佢呢度冇洗面毛巾咁樣。我話咁有咩問題？佢話吓，咁唔通我走去捽完下面，然之後攞嚟抹埋塊面，跟住哇爽歪歪咁樣諗嘢。我喺度阿成就係咁樣。我諗緊，其實你用毛巾，你沖涼都唔係捽嘅，都求其抹乾啲水嘅啫。邊個？即係就算你包身嗰條啊，都唔係。但係佢嗰時係未興自備毛巾嗰啲啊，係嘛？冇，好細個嗰陣時，超細個，係啊，大學咁上下嗰啲時間，係啦，都30年前噶喎。係啊，30年前30-40年前真係好撚大喎，走唔甩。唔係，所以嗰陣時啲人咪就係咁咯。但係佢都仲識講話，喂，咁我冇理由捽完下面，跟住咧捽上面噶嘛。你問阿成我唔知。點解佢要又攞佢條毛巾一睇又要抹？咩啊？你啱啱話你作嘅喎？係佢作嘅，係我作嘅。一條毛巾兩兄弟兩份用一齊用嘛，好恐怖！我最後嗰條俾你啊！唔要啊！救命啦！已經喂嗰條毛巾最核突。唔係，其實咧講開喎，唔好講嗰條毛巾先，因為咧我哋咪前咧係。阿 Ruby 同我提過嘅，除咗小醉仙之外咧，仲有狐仙。哦，係啊，係啊，佢哋嗰啲咧全部都係乜仙物仙咁樣嘅。係啊，係啊，冇錯。佢個因為咧，我嗰日當場喺度嘅，佢話佢個師兄係拜狐，即係請狐仙。咁跟住我就睇咯喺度。咁跟住我咧，其實係我喺個鋪頭佢拉咗半閘嘅，我就最近門口嗰度咯。
其實點解我會最近門口，我都有諗過有啲咩事可以即刻走咁。你幻想入邊會發生咩事咧？我會驚人亂叫嗰啲咯。咁但係跟住嗰個師兄就係啦，即係有狐仙咁樣上咗佢度咁樣。咁跟住我唔記得咗啲儀式係點啊，但係佢把聲就係變咗嘅咁樣咯。係咪變咗尖聲？好女人咯。我就係諗緊。有幾可有狐仙係男人？因為通常拜狐仙嘅都係女人多。通常咧，我哋香港咧，廣東省咧，冇香港，就叫狐妖噶嘛，狐狸精噶嘛，咁可能啲粵語殘片根深蒂固，啲廣東人係狐狸精噶嘛，唔會當佢係仙噶嘛。但係相反咧，喺福建啊、台灣嗰啲咧，真係當佢係一個仙嘅，即係覺得佢係會幫人啊，會增加桃花啊，增加人緣啊。女嘅想要男仔啊，咁樣就拜狐仙嘅。係咯，但係我就係話好少聽有男人拜狐仙。其實佢係女，佢就咩咯？男人拜狐仙都可以增加桃花嘅，係咪先？其實咧，真正好多人好奇怪嘅。我之前有個舊節目咧，請咗個泰國法科師傅上嚟咧，佢就當廣告咁賣咧。咁佢當其時喺現場咧，係攞咗好多佛牌擺喺台面咧，逐個介紹嘅。嗰陣時我哋係見樣嘅，同埋會將嗰塊牌咧會 focus 出嚟嘅，即係佢係拎塊西出嚟。呢啲係即係又攞嚟拜條 J 又攞嚟拜。佢話咁拜塊西有咩用咧？係。佢話係啦，就係咁樣啦，即係嗰隻叫做咩啊？有名，即係等於人哋食嘢咧，食牛鞭就補鞭，以形補形，係啊，拜 J 就拜 J 我哋做咩咧？第一，男人拜 J 就想紅風求子女人拜 J 就人緣，即係想要人啊，我要 J 啊，求上天賜我一個精壯嘅男人咁樣。咁會唔會拜完碌 J 會再大啲，變 J 神？咁要問一問阿成，佢唔係精叔嘅，我吹嘅，好衰噶。唔係，點解要問阿成？阿成唔會拜呢啲嘢嘅。咁其實真嘅，我成日都講，好多客人嚟要一啲精神嘅寄託、宗教嘅寄託。我成日都講一句，你哋中意乜嘢宗教都得噶，唔使上到嚟茅山館就一定要跟我學茅山啊，或者一定要信茅山。我話你中意嘅，你佛教又得，天主教亦得，基督教亦得，最緊要一樣嘢，唔好係邪教。邪教呢啲咧，你聽啲名都知啦，又小罪仙，又咩鬼嘢狐仙，剝衫咯，又話剝衫，又話成，仲有成班鹹濕佬又要摸下甩下咁啊，一童啊二童咁樣，係咪先？你都睇就知係流到不得了啦，係咪先？因為講咁精明嘅初四或者咁精明嘅士師，如果當其時我話要剝光豬先至拜啊，我幫你打999，我即刻打999報警啊！我都係發報警。係咪先？冇可能嘅，即係其實係我喺我嘅立場係個好趕行嘅。你點會加一個咁難啃嘅條款要入一個宗教？我諗佢唔係嘅，即係學你話齋嗱。老實講，你去信一個宗教，好多時都係你嘅人有啲脆弱嘅面，揾一啲所謂精神寄託啦。咁佢其實都係即係可能睇到呢一啲嘢，佢唔會喺街度無端端揾女士話：喂，你嚟我宗教不過要剝衫，即係可能佢係一步一步，咁佢當然有啲精神上嘅嘢令到佢相信，哇！我哋要肉白相見，我哋先真誠啊，什麼啊嗰啲咁樣。一齊修玉女心經，梗唔能得啦。咁我係你嘅楊過，你係我嘅小龍女。咁我屌啦！咁個故事後尾點咧？咁你嗰次就見到佢哋好似即係疑似係有。狐仙啊，咁喺度有啲高音嘅聲啊，咁喺度做啲乜嘢？打功夫點解佢唔知請佢上嚟？我唔記得咗係做啲乜嘢，跟住請佢上嚟，跟住咧佢係嗰個狐仙咧，即係嗰個師兄咧，就喺嗰個間鋪頭仔入邊喺度行咗個圈啦。跟住咧，其實我都有啲驚噶嘛。咁我唔知佢會唔會襲擊我噶嘛。咁跟住佢行到埋嚟咧，就同嗰個阿金魚佬講，佢話呢個女子你要照顧下佢，唔知乜春咁樣啦。咁跟住之後係咯，就係咁樣。跟住成件事就完咗。跟住佢咧，我見到佢咧完嗰下咧，嗰個
阿師兄即係狐仙嗰個咧，佢係突然間好似暈咗，跟住佢哋要托住佢咁樣。哇！哦，即係離身就即係嗰啲好似咧問米之後就咁樣咯。係咯，即係嗰啲其實係如果真係有神啊，即係有即係一係就亂作啦，能力的話係即係用佢嘅身體係 over 咗咯，所以先瞓低咯。好似我哋呢啲咁，得一個人會瞓低嘅啫。又嚟，佢腿投入啫，佢投入啫。除咗瞓低之外，我哋都好多會無啦啦跪低嘅。唔係，因為有啲我都聽過有朋友咧，佢嗰啲叫做錄音咧，咁就即係話唔好講人哋個名咧。哎呀，我有啲朋友嗰啲咧，喂，你難保人哋嗰啲門派有啲好似阿初四咁記仇噶嘛？佢講過我是非，我就搞你。其實我覺得咧，錄音唔係一個問題嚟嘅，係間管唔一樣，冇錯啦，係啦，所以我都有好多道人向善嘅錄音嘅。錄音嘅，因為有啲錄音嘅朋友都好好嘅，即係以前我未拜師咧，咁佢哋話咩又真係冇嘢嘅，同事又送啲金箔俾你，即係好細嗰啲咧，又話你要點樣貼啊，即係。當然我係冇做金啊，我係冇做到啦，係咪先？貼金係有咩用？即係佢又話譬如你要擺啲陽光底下曬咗佢先，然之後咧就可能話貼喺個頭，可能一啲時間你個人就會精神啲啊，好啲。咁都有啲係冇乜嘢嘅，但係喺我認知入邊貼金咧，我係以前拜四面佛嘅時候去還神，就攞啲金箔黐落個四面佛嗰個身度噶嘛，係一種尊重噶嘛。嗱，金身咁嘅意思啫嘛。咁我講埋頭先，但係嗰貼人的話有用咩？唔知咁咧就點解我頭先講嗰個宗教就係我頭先阿 Ruby 提過話嗰個人即刻暈低咧，咁我都有朋友佢哋起咗同咧係真係會成個譬如齊天大聖咁咧跳上台面啊，食嗰啲生果，好笑嗰段。跟住佢話佢想食嘅時候，其實嗰個師傅係話唔好食啊，好污糟喎！喂，我好污糟噶。佢話跟住之後就話，以前有啲徒弟都試過咁連蕉皮食啊，橙啊，成個橙啊，連橙皮啦，係啊，跟住個師傅就喺度打散色，喂唔好啊，好污糟噶。即係有啲係跟住似嗰啲拍戲咧，嗰啲大一齊食飯咧，邊碟食得邊碟唔食得，全部都係道具嚟噶嘛。但係佢係啊，跟住佢就話之前有啲徒弟都真係有咁樣食咗咧，跟住一清醒翻咧就哇好苦啊，好澀啊，救命啊咁。即係有一啲係佢哋係會係嗰個自己嘅意識迷童咯，係啦，迷童咯，嗰啲就可能會好似頭先 Ruby 話咁，之後就可能成日搭低。咩？其實嗰啲迷童好影響日常生活㗎，佢無時無刻突然間就嚟，一嚟就騎劫咗你個身體，然後跟住你冇咗自我能力㗎。突然之間喺度諗咧，好衰，唔幫我用。如果阿大師兄去上堂嘅時候，我遞梳蕉俾佢，會唔會俾大師兄打鳩我？我係覺得大師兄未必跳到上嗰個台面嗰啲動作啊，打關。唔係，我純粹想睇大聖爺食蕉。馬騮唔會肥嘅。我冇話過佢肥噶。我頭先有諗過食咁多生果，如果本身嗰個有糖尿，咪好撚大鑊。咁唔係成日嘅，但係佢師公一上嚟，佢就食好多果糖落去，打眼色啊！唔好好污糟噶。等我下次問下大師兄先。喂，頭先佢喺上邊啊，你入唔入嚟？唔係，我部車喺下面抄牌啊，450啊，而家升咗啦咩？唔係升咗啦咩？我未抄過啊，但係我上個月320啫喎。450啦，好快就屌冇錢啊！冇錢啊！咁嗰個試就完啦，你就冇上去啦。之後冇再，其實之後因為咧，我覺得咧，佢哋都係鹹濕居多咧。係啊，聽落都係咯。咁我都係疏遠。係啊，咁全部嗰啲都係師兄啊，即係都係男士嚟嘅。係啊，係你未見過師姐嗰啲啦，冇女士。我冇我見過佢個所謂嘅太太咯，咁佢係師姐嚟嘅。咁嘅事，即係其實佢哋嗰個壇淨係昆啲女去剝衫嘅啫，但係其實又冇女去剝衫嘅。唔係，我啱啱諗起一樣嘢，咁佢老婆剝衫，佢啲師兄睇唔睇噶？咁佢老婆係佢師姐啊嘛，我又冇問關事。
同埋師傅頭先話，咁佢係咁游說人剝，但係冇人剝，咁我覺得真係難嘅。唔係你加個咁嘅門檻，咪即係趕下，係咪先？咪係咯，即係我成日都講嘅宗教咧，其實係大門。為所有人，為所有人打開嘅，唔會落個咁難啃嘅門檻噶嘛。咁唔係呢個真係嘅目的嚟，咁佢真係鹹濕啫嘛，純粹上可能係咯，係咯。因為我記得早幾年咧，有個學生妹，早幾年嘅事嚟嘅，咁就每日都翻屋企咧，就有個看更佬咧，就同佢傾偈嘅。咁啊，嗰個學生妹好似15、16歲，低低 B 嗰啲年紀啦。咁佢又嗰個學生妹好似塊面有粒癦嘅。跟住嗰個咧就聲稱識法術啊，識面相啊咁啊吓，就話佢粒癦咧唔好啊，有邪啊乜，幫佢脫癦啊，話要幫佢做法事。跟住咧，嗰個學生妹就真係信，俾個看更佬攞隻豬。唔係嘛？係啊，香港噶呢單嘢。教人內史有嘅，真係個看更佬攞咗嗰個學生妹隻豬啊！判幾耐啊？後尾跟住就個學生妹話翻俾阿媽聽，跟住先至報警拉咗個看更佬啫嘛。即係其實咧，人性係好單純同埋好薄弱噶。有陣時咧嗰下咧覺得可能嗰個女仔好介意自己嗰粒癦嘅，有粒癦唔靚，又講到嗰粒癦唔好啊，又話可以做法事幫你去整咗佢啊咁樣，佢唔知道其實去美容院最剝粒癦都係1000幾百嘅啫嘛。咁但係對一個學生妹嚟講，1000幾百可能好大嘅。咁如果有個看更佬幫佢搞，我點知原來要咁樣搞嘅？好啦，黐線嘅。好啦，我哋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大家中意聽嘅。點解我哋嗰個咩啊收得咁騎呢嘅？係啊，咁啊係，不嬲都騎呢。我哋不嬲都係收得噶啦。突然間，50分鐘啦，cut 得。喂，想點咩？我好有職業道德㗎，我真係望住過咗50我先講㗎。咁好啦。好啦，收尾咩？冇啊，都係叫人課金啊嗰啲咁嘅嘢啫。你窮啊嘛。收尾係啦，咁啊，大家可以加 TG 啦，亦都可以 pay me 師傅嘅支持下。咁我唔記得讀課金嗰啲人名啊，跟下一集讀。下一集我哋有善長人翁下面打出嚟咁樣嗰啲。係啊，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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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